住。你想鬧人哋瞓機趌啊？我想小袁姐姐，哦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。我想找一针见血，说白话，说白话，在这上面。我不怎么会说白话。啊，不怎么会說白話，你慢慢說。對唔住啊，你做乜改咗呢個名啊？我點解會幫你叫瞓機？我是關於那些法律問題的知識，我想諮詢一下。你最好用白話，如果唔係好危險㗎。唔係好識講啊！你慢慢啲講，如果你用普通話咧，就放你落去，因為好危險嘅嚇。我講得慢啲喎，我唔係好識講。唔緊要。我想話問下一針見血，即係諮詢一下嗰啲法律嗰啲問題。啊，你講。你可以講，但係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係專業嘅，我都係有時即係以前了解下，同埋睇下啲切片嘅啫。我就話即係唔關於情感方面嘅喎。啊，咁你講啦，唔關情感方面都。即係我個細蚊仔喺學校俾其他啲同學撞到個門牙，然之後斷咗，即係對方嗰邊要求對方嗰邊賠3000蚊，對方嗰邊唔肯賠，佢個意思就話最多係1000蚊，我諗住個門牙斷咗喎，3000蚊得唔得？都唔得。我想問下你，佢應該係小朋友，佢未換牙㗎係嘛？換咗牙未啊？換咗牙啦，10歲啦。死火咯！咁根本都唔是啊！我同你講。即係話依家醫院就話做唔到任何治療，補牙補咗佢斷咗嗰個位置，補咗又甩嘅。佢話即係要等到18歲之後先有得整。咁補得太少啦！我同你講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想賠得比較正常啲嘅，你都要行訴訟路線嘅。係啊，對方嘅態度又好強硬。你唔好理態度啦，你聽我講啦，你唔好理態度啦，你就直接去訴訟啦。如果你想按正常咁樣去賠，因為你話3000個都俾唔到，你整嗰隻牙唔止3000蚊嘅，整牙好貴嘅。好貴啊，真係好貴！你問我啊，我整咗好多萬啊。係啊，所以我就話今日即係去嗰邊協商咗好多次啦，喺學。你唔使協商啦，你話我唔協商啦，我哋直接走法律程序啊。我同你講，你依家你淨係同佢講3000蚊，你嘅呢個3000蚊對你都係不利㗎。你個3000蚊，你整隻牙3000蚊，你點樣整啊？斷咗半碌啊？即係崩咗一隻牙，崩咗1/3咁樣。唔得㗎，我話俾你知要好多錢嘅，你問我啦，我呢度重複整啊，我呢度都要幾萬啊，已經有3-4萬啦，我呢度。如果未換牙咧，仲話好；如果換咗牙，換咗牙好慘㗎，我同你講，毀咗佢一輩子啊！斷咗1/3，佢話。咁你斷咗1/3，你咪毀咗佢一輩子咧？你唔好怕麻煩啦，你行訴訟路線啦，因為關於呢啲嘅話，佢肯定你法院肯定全部支持嘅。係啊，而且佢唔會。佢唔會乜嘢啊嚇，佢仲唔止3000，冇任何證據就得一個視頻監控喺學校。咁咪得咯？就憑嗰個監控得㗎啦，就憑嗰個監控得㗎啦。咁佢今日喺某派出所嗰邊，佢話係我個細蚊仔又有佔3份責任，即係我個細蚊仔正常放學喺教室門口出來，可能佢又跑得快咁樣佢喺教室門口出來又有少少跑咁樣，然之後對方就喺走廊嗰邊衝住過來咁樣撞到跌跤。哦，即係你去到母子嗰度，母子就話咗你佔咗30%嘅責任係咪？嗱，你咁樣啦，即係你去到母子嗰度話你佔咗30%嘅責任，佢有冇出嗰啲咩事故認定嗰方面嘅責任書出嚟啊？冇出，佢就係。即係佢，我唔知係咪對方嗰邊有熟人嘅。唔會㗎，而家係公平公正嘅，你唔使驚啊。你嗰個當時咧，你調解有冇一個，即係有冇簽調解書啊？或者係嗰個筆錄，你有冇攞翻嗰個回執翻嚟啊？冇攞，佢話我咁個佢話係上訴，佢話即係你咁樣啦，你去母子嗰度叫佢打翻個回執俾你啊。佢話唔屬於即係我開始時係話去報案嘅，佢話係你呢啲係報唔到案嘅，佢話即係當作係求助。我想問你啊，嗱，你講話30%責任呢句説話係邊個講嘅？
係派出所嗰邊講嘅。派出所邊啲人？點解佢覺得呢3成嘅責任嘅時候，佢唔肯俾個報警紙俾你咧？佢冇俾，然之後後尾協商咗半個鐘左右之後，佢又打電話過嚟話對方願意賠2000蚊，話如果2000蚊你仲唔嚟簽協議嘅話，到時我唔理你啦。咁你咁你咪費事你你咯，你唔好怕麻煩啦，你一定要行訴訟噶。你不如果你家庭係好困難嘅，你去請個法援啦，你去揾法援啦。揾法援我喺邊度揾？維穩中某心。你係邊個市㗎？肇慶。你去揾翻你哋當地嗰個法律援助中心啊！即係如果你鎮上邊冇嘅咧，其實依家應該每個鎮都有㗎。我老豆以前咧就係人哋欠佢嗰啲工資，佢都可以喺個法律援助中心個門口行嚟行去，人哋都叫咗佢過去幫佢追翻啲工資翻嚟啊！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佢係做個牙某套咧2到3千蚊就得㗎啦，但係佢小朋友佢會換好多次嘅，斷咗1/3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斷咗1/3咧，佢唔痛嘅。你問下佢痛唔痛？有冇鬆過？佢話痛，佢話痛。絕對然之後去講唔到呢個話題咧。喂？痛㗎，佢話依家仲痛。痛嘅喎，痛嘅話你揾個牙某醫嚟評估啊。如果痛嘅，佢嗰邊就嗌我去測嗰個18歲之後整牙嗰個價格，人哋國家都有監控唔幫測㗎。到18歲之後嘅事，邊個都唔知。你等等先啊，你等等我先，我練下呢個叫做可西嚟嘅嚇。可西嚟，我練你啊。喂，係你好啊，可西嚟。哎呀，小英姐姐，係啊，我想問問咧，你嗰個牙膏嘅今晚有冇㗎？阿姐姐，阿姐姐，我而家咧講緊問題嘅，你講牙膏嘅，我未賣住，好唔好？唔係，我想同你講咧，即係好快啫。因為個牙膏真係好用啊，因為我之前個潰瘍啊好嚴重，明唔明啊？就好似搽咗啲牙膏之後啊，即係已經好晒㗎啦，已經。我等下先同你覆呢個問題，好唔好？我好快嘅咋，即你可唔可以上架車俾我先啊？個牙膏真係好用，我成家人用嚟真係好快脆，我用晒啦已經。我等咗好耐，我一直等緊你啊。15分鐘好唔好？仲要15分鐘咩？好啊，咁我等下你咯，好嘛？好，唔該。你繼續講啊，姐姐。所以我嗰邊就係依家唔知點算，佢嗰邊派出所嗰邊又話，如果我唔過嚟簽協議嘅話，到時佢唔理啦。點解會唔理呢？點解可以唔理嘅呢？佢就係咁樣講啊。今日中午佢打咗4次電話嗌我去簽，佢話喂，佢話唔理。你講。阿姐姐啊，我同你講簡單㗎，因為咧你發生咁嘅事咧，無論學校又好369都好，佢都係想大事化小嘅。如果你唔讀咧，你一定要走嗰個途徑㗎，冇得傾㗎啦。答案話咗俾你知㗎啦。但係我對嗰2000接受吧，過不了喎。呢個聽眾話2000接受吧，咁你哋話俾我知2000接唔接受得到咧？1/3。簽咧俾你咧，如果你唔想咁麻煩咧，你要咗佢就算啦。唔係你好麻煩嘅。因為你呢件事唔係好嚴重啊嘛，你唔係人身問題啊嘛，你有2000佢只係斷大嘅一輩子㗎啦喎，一頁。呢啲冇得講㗎呢啲。阿小婉佢自己都有責任啊嘛，而家去講咗，如果你要告佢咧，好麻煩㗎。你做唔做得到啊？你怕唔怕麻煩咧？我唔係怕麻煩，我係驚即係細蚊仔咁細，如果嗌佢上法庭嘅話，我驚對佢心理有嗰啲有影響。依家佢都有啲怕，問佢話咩事都唔知啦。佢話，然之後佢琴日又同我講，佢話佢哋班嘅老師啊喺度講粗口，話上住課佢講即係鬧佢哋吵什麼？他說。你們吵個得啊！警察都打電話給我啦，他就這樣。咁你自己諗啦，呢樣嘢要靠你自己咯。你要告肯定好麻煩嘅，因為你呢件唔係咁大，唔係咁大件事。佢對方話俾幾多，你收咗佢就算啦，你自己都要負責㗎。唉，
如果你有咁多麻煩，我覺得好悶啊你又唔想嘅，咁你要點啊？做唔到㗎，呢個就係現實啦。嗱，我再練啊阿小婉啊，我插一句先，關於阿二玲拉裙嗰件事咧，你拉埋我啦，我上嚟就係想講呢樣嘢。屌，我等咗幾日㗎啦，你拉埋我。嗱，咁都得啊？所以好。你咩表情啊？好啊，我拉晒你兩個入去啊，晏啲。係啊，聽日咁都得啊？記得啊，我哋記得呢件事㗎，係你自己唔記得啊，你賴鳩阿二玲唔記得。好，咁都得啊？好啊，咁我阿姐姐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我啱先咧都人哋講咗咧，佢話建議你咯，建議你就算數咯。咁你哋覺得咧？即係你又要怕，你又要唔服，呢個係你嘅問題，你自己要諗清楚。如果你怕麻煩，怕你個女又要想咩嘅話，你就收咗個2000。如果你要同佢對着幹嘅，得你好多麻煩，你準備好多材料。而家開始你就要攞八大卦嗰啲證明，全部準備好晒，好多材料，你先搞得個人。依家即係整唔到啊！要到18歲之後先可以整。姐姐啊，我俾個建議你，如果你真係想行呢條路咧，而家你嗱，首先你個監控要攞到手，呢個第一，第二，學校咧係絕對有失職嘅，有監管失職呢個噶啦。所以如果你真係難程序，但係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嗰啲老謀師咧，應該好冇耐心啊！我仲有一個問題啦，如果你追究埋老師咧，你更加唔夠。呢個唔係喺度講啊，老謀師啊。係啦，唔好講呢啲。你講啊，一個問題係嗰個即係話你話嗰個某老師咁樣，我個細蚊仔喺學校跌跤，佢隱瞞事實，佢連電話都唔打俾我。後尾係我個細蚊仔喊住翻嚟屋企嘅。點解會有呢啲咁樣嘅人嘅咧？一啲都唔盡責嘅咧。佢話佢個牙爛咗，我話點解爛咗？然之後佢仲有個同學一齊行住翻嚟嘅。佢話我哋放學，我哋出教室門口有個同學跑住過嚟撞到佢嘅。佢話佢個牙爛咗，我哋同老師講，老師話冇事嘅，冇事嘅。佢話嗱，如果你我明白啦，姐姐你聽我講，姐姐，如果你覺得學校有問題嘅，你就連單位都一齊懟埋佢。我唔可以咁樣嘅 Vivian 嚇。點講呢？因為小朋友要面對社會，佢仲未有嗰個能力去協調呢個小型嘅社會。如果你咁樣去做嘅話呢，呢個小朋友冇辦法喺嗰度就讀㗎嚇。所以我咪話咯，叫佢接受2000就算啦，唔好諗咁多啦，唔好咁麻煩啦，因為佢唔夠薑啊！你知唔知？你如果要做呢啲嘢，要好夠薑㗎。係啊，姐姐，所以我就同你講，你首先我聽你嘅語氣，你都唔係好強硬嘅人。所以如果你真係好強硬嘅人咧，係因為如果佢唔係有心嘅話咧，佢哋兩個仲係朋友嚟嘅。講真，同埋你要做呢件事情，你要考慮到你個後路。其實你話做係絕對可以做。佢嗱，咁我同你講，咁佢哋仲係朋友，你聽唔聽得到？佢哋兩個都係唔係有心嘅。如果你話佢有意嘅，我哋可以咁講，但係佢哋兩個仲係朋友。咁如果搞到咁僵，咁佢以後咧，佢點面對佢好朋友咧？個個都驚，個個都點樣？因為呢件事其實真係唔係大事嚟㗎，呢個小朋友都唔係有心㗎。如果你要周住唔放咧，你個小朋友以後好難咯。而家咁樣你自己負責翻其他嘅冇所謂嘅，真係嘅。依家我就驚，即係去八大卦嗰邊，佢話整唔到，要我即係2年之後先知喎，因為佢個牙係撞到嘅，佢屬於牙震盪，驚佢後期牙神經同埋牙髓有問題。唔會有問題嘅，要先知。整咁多牙齒，整牙齒你首先就係整埋條神經，你再補噶嘛，冇咁多問題嘅。所以我就驚後期，然之後我屋企啲人嘅意見。如果你驚嘅話，你而家要去八大卦嗰度，叫佢哋出示晒所有危險嘅資料，準備好就得噶啦。真係有問題。你有冇咁嘅精力啊？我哋自己睇睇啦。八大卦唔出，我去咗2次啦，佢唔出，佢話依家係出唔到嘅，到18歲之後整先出得到嘅。咁你能夠點樣呢？你就可以問個小律嚇，因為呢度呢俾唔到你意見啊啲人啊嗰個小律，因為佢哋都唔係正規嘅小律，都係七嘴八舌。我哋都係俾個意見你㗎，你唔好當真啊。不過我嘅意見呢，如果係我係個小朋友媽媽呢，我就寧願唔好追究啦，因為你個小朋友仲要喺度讀書嘅。哦。
為咗你嘅小朋友以後平安安。如果大事件嘅咧，追究到底嚇，中等即係可以接受嘅範圍，唔係有意嘅，就睇情況。如果唔係嘅，後邊佢點走啫？走唔到啊！除非你明冇？唔好喺呢度講呢個話題啦，呢個瞓機唔係。得啦，唔該晒你哋啊。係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啲人因為我呢個直播間咧比較強大嘅，如果唔小心俾嗰啲有心嘅人睇到咧，會影響你嘅小朋友，好唔好？好。好嘅，我放你哋落去嚇。